度啊？菠蘿仔，你做乜嘢啊？冇嘢，乜嘢都掂晒啦。你就出發熱帶雨林，我就去揾阿達同原定一樣。喂，雀仔，唔好自自浸，即刻嗱嗱臨出發啦！我估我諗或者咩？你會嚟明蘇達？好啊，咁我織條頸巾俾你啊。唔係，我唔係咁意思。嗱，寶珠，我根本冇可能可以成世雀跟住你呢度去嗰度去噶嘛。喂，你唔識飛唔係我嘅錯喎。唔多妥。好啊好啊，講真啦，咁係好事，攤開晒嚟講，嚟啦，你唔可以而家縮沙噶。攤開嚟講，好，我就攤，我唔屬於呢度。老實講啊，我從來都冇諗過要嚟呢度。仲有添啊！我最憎新媽母。嘿，咁講過咗火啦！叫隻衰咗手快講句嘢。係啊，係真噶啦，每首歌聽落去都一模一樣。Tickle tackle 呀呀呀 ，Tickle tackle 呀呀呀。不如 Tickle tackle 走佬啦。好啊，係咁先啦，寵物。冇，喂，翻嚟啊！你哋應該一齊噶。你係朱麗葉，而佢係羅密歐。冇錯，到結局你哋都死，但係你明我個 point 噶。唉，後生仔硬係要搞到做戲咁款，冇辦法啦，去追佢啦。菠蘿仔，翻嚟啦，唔該啦。好，我都一齊去嘉年華，邊個想騎我個？生果，唔等我就走，真係冇義氣。